今日分享一個簡單茶水，補血氣、安神助眠。年紀大咧就好容易血氣不足噶，血可以理解為嗰個養分啦，氣咧就係指個能量噶。個人咧好容易面色蒼白或者暗黃啦，疲倦乏力，易失眠。紅棗同桂圓係一個好好嘅補血安神材料，性質偏溫。我會用花旗參嚟到配搭，因為花旗參咧性質偏涼，可以平衡紅棗同埋桂圓嘅熱，而花旗參咧個補氣作用亦十分好。2粒無核小紅棗，10g 嘅桂圓肉，3g 嘅花旗參。如果你個人比較容易上火咧，可以用到5g 嘅花旗參，用滾水沖洗一下，然後咧就將嗰個紅棗咧就剪開，再加入桂圓同埋花旗參，300ml 嘅滾水焗20分鐘就做好啦。日日飲1杯就夠㗎啦。